大家好，我係好英，佢係查查，佢係初初。你有學我講嘢啊？上嗰幾條片呢，的確係真係有啲沉重。今次就帶大家翻嚟到我最近嘅生活，就係一隻柴犬，再加一隻鸚鵡。同大家介紹新成員先，佢呢係一隻和尚鸚鵡，而家7個月大，嚟咗屋企大概3個星期左右啦。佢係好親我、好黐人嗰一種。跟住喺屋企呢，我大部分嘅時間我都會俾佢自由活動，所以佢亦都好適應同埋好中意呢一度嘅環境。可能好多人嘅心入面都會諗啊，點解你會突然間想養隻鸚鵡嘅？有好多個原因嘅，不過最主要呢，就係鸚鵡呢智商係好高嘅，佢可以同主人有好多互動。平均嘅和尚鸚鵡呢嘅智商係可以去到5歲，啲大品種嘅鸚鵡呢，佢哋可以去到8至到9歲，同一個小朋友嘅智商差唔多，而且佢哋可以感受到嘅感情呢，比起貓狗呢係更加多嘅。第二樣就係佢哋嘅壽命可以去到好長啦。以佢為例呢，如果養得好嘅話呢，佢係可以去到20至到30年。咁如果一啲大型品種嘅，可能亞馬遜啦、灰鸚鵡嘅話呢，可以去到80至到90歲。同埋我覺得查查對其他物種嘅動物呢係比較友善，更加多耐性嘅，因為佢之前呢係同一隻兔仔同埋一隻貓住過嘅。咁一陣呢，我都會講下佢哋兩個嘅相處到底係點。我喺邊度遇到佢呢？就係我屋企附近嘅鸚鵡咖啡。佢就一直都喺我身上面啦，黐住我啦，唔走啦。本身咧我都有諗過領養嘅，但係對第一次養鸚鵡嘅人嚟講咧，的確係有少少困難，所以咧我就決定揀咗佢啦。佢而家咁喺度嚼下嚼下咧，其實係預備瞓覺。呢度，等我送你翻去瞓覺啦，快啲。呢一度咧就係佢個籠啦。我想講咧，養雀仔真係一個天大嘅學問啦！即使我同雀仔咧本身都係有啲緣分嘅，我細個嘅時候咧，返學嘅途中我係有救過一隻麻雀仔嘅，佢喺樹嗰度受傷跌落嚟咧，勾實咗我件冷衫。但係點解我咁樣講呢？就係因為首先養雀仔嘅人咧，比起養貓狗嘅人算係小眾，可以揾到嘅資訊咧，亦都相對地少。第二就係因為實在佢哋太醒啦，每一隻嘅性格都好唔一樣。因為本身鸚鵡係好容易受驚嘅，可能出現一啲應激反應啊，嚇到猝死都有可能噶。我一開頭咧同查查會嚟呢一度訓練，見其他唔同嘅雀仔，又有鶴啦，有唔同嘅鳥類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我會夠膽將佢哋兩個一齊養？所以我一開頭咧決定要養一隻鸚鵡嘅時候，我真係做咗好多嘅功課，花足咁多嘅心思咧去教佢哋同訓練佢哋點樣相處。喺呢度 OK 先 ，OK 咧，唔係你啊，查查，喂。咁但係都有啲實際嘅嘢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例如喺佢嚟之前我買啲乜，準備咗啲乜。咁但係首先我想同大家講呢，就係我養寵物呢，我係遵守一個嘅價值觀呢，就係明白佢哋嘅天性。當人類決定要有養寵物長期喺身邊嘅時候呢，唔多唔少呢都會有少少自私，因為係我決定要將佢帶嚟我屋企。喺呢一個情況下呢，我可以做到嘅嘢就係將最好嘅環境提供俾佢哋啦，唔養過多嘅寵物。咁喺呢一啲條件底下呢，我就買咗呢啲嘢俾佢啦。雖然睇落去係有啲誇張嘅，但係我覺得我自己負擔得到嘅時候，我都希望俾一個最好嘅生活環境佢哋。咁所以一開條片嘅時候呢，你會見到喺我工作台嗰度呢嘅左手邊啦，有一條專屬鸚鵡用嘅斬木棍啦，嗰個係一個原木嘅材料，我自己親手裝噶。好好嘅就係佢亦都好中意啦，亦都同我理想一樣，就係喺我工作嘅時候，佢可以喺左邊，查查喺右邊。我每一次做嘢呢，有壓力嘅時候，我望住佢哋呢，我個內心呢係回復翻平靜嘅，十分之治癒嘅狀態。肥豬啊！係咪肥豬啊！我每一日都好開心可以有佢哋喺我身邊。第二呢，就係我買咗間屋俾佢啦。如果我要外出嘅話，我都希望佢係一個舒適啲嘅空間啦。可能因為咁樣呢，佢感受到我對佢嘅愛意啦，就好快適應咗屋企嘅生活啦。好多人問呢，初初係咪喺屋企自由飛行？佢係嘅。咁但係佢本身呢係一隻性格好穩定嘅雀仔。譬如我喺呢一個空間呢，我喺電腦台度做嘢啦，佢就淨係僅限於喺嗰個樹枝同埋喺嗰個電腦台度喐嚟喐去。我啱啱放咗佢去瞓覺嘅時候，佢亦都冇乜點樣喺個籠入面即係好大嘅跳過。我都覺得佢應該係 feel 到自己嘅活動空間好足夠，唔會話即係一放風嘅時候得30分鐘啊，不斷喺屋企飛嚟飛去啊咁樣。佢又冇，佢真係完全冇啲咁樣嘅行為，又或者係純粹佢啱啱嚟到先至1個月，佢未係咁樣周圍飛嚟飛去住。呢一樣嘢咧就要繼續觀察落去啦。
另外最多人問嘅呢，就係關於佢嘅大小二便啊，因為雀仔呢，佢哋係冇括約肌嘅，佢一食完呢就要直接落噶啦。佢哋呢，其實係好醒目啦，可以訓練呢一個定點排泄，佢呢都喺度進行中。如果真係唔小心有失手嘅話，我都可以即刻清，因為我日日都係喺屋企嘅。而so far佢失手嘅情況呢，都唔算話係好多。第三呢，就係如果同佢出街嘅時候要100% 確保佢唔失手嘅話呢，佢係俾我着任何嘅衫都得嘅。咁所以咧就會幫佢做一個好得意嘅尿片仔啦。今日都會同大家一齊出去，俾大家睇下我日常係點樣自己一個帶住佢哋兩個周圍去街。仲有我想講呢，我隻鸚鵡嘅性格呢係真係好大膽，佢係好中意出街啦。一個星期呢，我諗我哋出街出到3-4次，佢翻到嚟係會唱歌啊、跳舞啊。你問佢啊，你係咪好中意出街？佢會點一點頭，喐下咁樣跳舞啊咁樣嘅喎。好啦，咁喺出去之前呢，就換一換件衫，補一補個妝先，俾大家睇下我平時係點樣1打2咁樣帶佢哋兩個出去。啱啱拍片呢，就淨係化咗底妝啦，而家就嚟化埋彩妝嘅部分。呢個問題都幾多觀眾問，特別係我係比較常染唔同顏色嘅頭髮。咁我最近呢，其實都有去日本，只不過係冇拍片啫。咁我每一次去日本嘅時候呢，都好中意補佢哋眼部嘅 product 嘅，特別係眉筆啦同埋眼線筆，因為佢哋嘅顏色呢係的而且確出得比韓國多好多啊。咁你見到呢，其實我眉毛嘅部分呢，我都係有襯翻個顏色，如果唔係會好奇怪㗎。咁同埋最近眉嘅部分真係唔興收到齊輯輯嗰種啦。日本呢，佢就會有出呢一啲真係跟翻你頭髮顏色嘅眉筆啦，又或者係眼線筆眉 gel， 咁樣個妝先至會一致好多。跟住就到眼線嘅部分，最近我就試緊 Etude 嘅呢一款眼線筆啦，幾乎係冇失手過，無論我頭髮染咩色都好，都揾到一支係啱我嘅。而且咧，佢係一個 gel eyeliner 啦，佢唔會化啦。就算我點樣推查查同埋初初一齊出街咧，我都可以 hold 個眼妝 hold 得好好。因為我條眉已經比較偏紅啦，跟住我個頭已經係橙色，咁我隻眼咧嘅眼線咧，我就想揀翻一個通單少少嘅3號色。其實化出嚟咧都係好自然、好靚咯。其實佢好細力咧就已經好上色噶啦，輕輕一畫咧，連個眼尾嘅部分都可以上得好靚，而且最緊要係佢超級 long lasting。一陣咧去同朋友食間西餐廳啊 Pet Franny 咧，我帶埋查查啦、初初啦一架車咁樣出動。我平時咧都唔係化好濃嘅呢一個眼妝啦，但係我為咗今日嘅同佢哋嘅 dating 咧，我會化得靚少少、girly 少少。你睇下佢一用力咧，已經係好上色噶啦。所以你細力少少畫眼尾可以好自然，眼頭嘅部分好似我咁樣用力少少咧，都可以畫出好靚嘅眼型。如果你話唔同嘅 style 啦，你都可以襯翻佢唔同嘅顏色，因為佢一系列咧就出咗6隻顏色啦。我平時都係呢6隻不斷咁樣去替換，好多嘅打扮啦，好多唔同頭髮嘅顏色咧都可以襯到。就算你本身冇好似我咁樣漂或者染都好啦，你係黑色頭髮嘅，但係其實我都唔係太建議去用一隻即係純黑色嘅眼線筆啦，除咗俾人嘅感覺係有少少惡之外咧，都唔係好 on trend， 所以我都係建議如果你係深色頭髮嘅話，好似我咁樣3號又或者係呢一隻06號咧，都會好襯。仲爭個下眼線呢個位啦，咁我自己就會用呢一個9號，佢係最淺色嘅。咁下眼線我會點樣畫呢？就係因為佢係 gel eyeliner 啦，我就會細細力咁樣咧畫開佢，跟住揾個掃咧擦開佢，咁就會更加好睇。超級靚咯，咁樣畫係，見唔見到加咗下眼線呢？咁隻眼就會更加圓潤，加埋眼頭咧都 OK， 我覺得好靚。除咗試 Etude 嘅眼線筆之外，仲有試埋呢一款零粉感嘅胭脂，總共有2個色。咁佢呢個有咩特點呢？就係將胭脂膏同埋胭脂粉嘅好處用埋喺一齊，你可以足夠咁樣黏貼喺你皮膚上面啦，但係又唔容易甩啦，而且佢控制起上嚟呢，就絕對好過胭脂膏。我而家呢手上係01啦，01嘅話我就會用埋喺高光同埋臥蠶嘅位置。畫臥蠶呢，最緊要係乾淨，眼頭嘅位置可以加少少。咁你就可以獲得一個好自然、好靚嘅臥蠶。咁我哋就到胭脂嘅部分，我就會用佢哋呢一隻2號色嘅，呢一隻咧都好靚咯，化咗出嚟咧係有一種日本女仔嘅通透感啦。雖然唔係我平時嘅 style， 但係咧有陣時想 girly 下咧，我都會好中意呢一隻色，2個都係推薦。好啦，咁我哋到最尾咧就化埋個嘴。整一整好個頭就可以出去啦。
好啦，咁我而家呢個彩妝呢就 ready 啦。我覺得化妝最緊要係令到你個頭髮啦、眉啦、成個人嘅色感係好和諧啦。今次用咗佢哋成個系列嘅 product 呢，係個人都有春天嘅氣息 girly 咗啲，咁都幾適合我今日去呢一間餐廳嘅。而家就係時候俾大家睇下我平時係點樣帶佢哋兩個完全唔同物種嘅動物仔一齊去出街啦。喺路上面，我平時係會遇上幾多唔同嘅挑戰。Bad decisions get accounted in the algorithms. No statistician could dissuade me from my bigger vision. I know my occupation's quite an unlikely place in this world to occupy. 呢一部呢，就係我平時如果帶佢哋去餐廳就會帶呢一個佢哋嘅 BB 車啦。咁喺 BB 車咧推嘅時候，我就會將呢一個組裝上去。呢一個呢，就係我俾隻雀仔嘅站棍啦，再加上我隻雀仔真係好大膽嘅關係呢，我喺呢度推佢走30分鐘，又上斜又落斜呢，佢都冇呢一個跳車嘅問題。本身呢一嚿嘢呢，就淨係雀仔嗰啲籠嘅一個站棍啦，呢一個就係大家有冇睇過之前拍片道具嗰條片？呢個就係我嚟拍嘅，用我哋夾住啲台啊咁樣。跟住我就見到啊，佢呢度有得插入去喎，咁我就將佢組裝咗喺度啦。點不知係超級實用，咁就變咗我唔使每一次外出嘅時候都帶嗰啲外出籠。佢組裝咗之後呢，就係咁樣噶啦。咁我就將中間將呢一個豬腸呢加上去，反正呢我都冇長頭髮紮，跟住我就會夾佢喺呢一度呢。咁我一路推查查嘅時候，隻雀仔就可以好穩咁樣企喺上面啦。另外同雀仔出街咧，佢哋都要醒嘅，因為慎防佢受驚嘅時候咧，佢會突然間飛走啦。咁呢一個係最基本嘅蝦仔扣啦，其實佢已經係識開㗎啦。我係要盡快買一個新嘅扣扣住佢。咁跟住我就會咁樣放喺隻手嗰度扣實佢。跟住另外一個媽媽袋啦。呢個媽媽袋咧就入面裝晒佢哋嘅零食啦、水碗啦、水兜啦、濕紙巾啦，跟住之後仲有查查嘅去大小二便嘅袋啦，就係咁樣咧就可以預備出去啦。預備晒呢一系列嘅嘢之後咧，就係時候要幫佢哋着衫仔啦，因為我哋會襯晒一 set 嘅顏色啦，我哋有我哋嘅 outfit 啦，我哋 OOTD 咁樣啦。You're looking pretty fantastic. Years pass by. 我聞佢胳肋底，係咪？佢已經係啊嚟嘅呢度好多次，所以佢係好輕鬆嘅。馬士志，馬士志，佢跳舞啦！佢開始要，見唔見到啊？佢要跳舞啦！佢係會合埋眼咧，去享受嗰個爆，跟住佢合到咁上下，佢個心口會脹大啦，跟住佢會咁樣喺度扭啊！俾你個碟喎。查查過嚟，過翻嚟呢度，邊個未抹手仔啊？你係咪未抹手未抹腳㗎？係啦，好開心係咪啊？腳仔，叻女咯！查查你揾初初係咪啊？係咯，冇事，初初冇事。唉，我想講咧，翻到嚟咧，大家見唔見到咧？我係已經係有啲攰啦，係我見到我個妝咧都算係 keep 得幾好，特別係眼線位啦。其實韓國而家嘅天氣咧都開始熱啦，我諗去到7、8月咧，如果真係要化住個妝推佢哋咁樣出街嘅話咧，呢一支眼線筆都會係我嘅首選，因為佢哋好防水啦，而且顏色咧都真係好多選擇嘅。係啦，咁我而家咧又要繼續去努力照顧佢哋兩個啦，安排飯俾佢哋食啦，同埋最尾嘅親子遊戲活動時間啦。到最尾都多謝大家睇呢一條片啦，希望大家呢一條片係睇得開心啦，你嘅心靈係有被治癒到，但係亦都記得去養小動物嘅時候咧係一個終身好慎重嘅抉擇。中意嘅話記住 share 埋俾 friend 睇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係我其中一個俾心機創作影片落去嘅一個動力。我哋下條片見，拜拜。